Hello， 你好，我好，大家好。今日Alan咧想講一句咧係乜嘢啊？風水玄學嘅嘢俾你哋所知啦。有啲人嘅屋企呢度係佢嘅廚房，廚房嘅方面嚟講，呢度就係佢嘅四四方方一個口字嘅方面，咁嘅樣愛唔愛冚住佢呢？係風水學嘅方面嚟講，最好就係冚住佢。點解啊？因為對自家人夫妻嘅方面本身嚟講就唔係咁好啦。呢個風水學嘅方面係好方便，就煮咗嘢就咁樣遞落嚟。你記得呢度唔係個餐廳嚟嘅，呢度係個屋企嚟嘅。我哋做咩都好，最緊要唔係咁隨和一齊擠得到落嚟，跟住就擠落去嗰度俾人哋食嘢，唔係咁容易嘅方面喎。因為呢個係個口位嚟嘅，咁樣你製有呢個嘢嘅方面呢，嘅屋企嘅方面呢，少有拗撬啊，夫妻仔女啊都係冇咁好嘅問題，仲影響到自己健康方面都唔好嘅，最好係封咗佢呢，比較好啲。OK，我係講到呢度，拜拜。